冇錯，即係叫你哋做運動嗰下。仲有一樣嘢，佢係好有火嘅眼神，一出嚟，哇！殺父仇人，好似想吞咗我哋落肚咁樣，我覺得佢係咪啊？真係啊！係唱呢個歌係要，同埋其實真係我媽媽係好中意譚詠麟前輩，所以你今日有一種咁嘅責任感，要唱好啲嘅歌。我一定要唱好呢首歌。